由 finance 開始踩過界嚟 IT 啦，當中會唔會都遇過一啲難題，或者都有撞過板嘅？係有難度嘅。implement 呢個系統咧 ，implement 呢啲咁嘅嘢咧，最難係人。老闆就出咗糧就唔會理你搞幾多嘢嘅咯。上新 system 嗰段日子，其實員工係 double work 嘅。我舊嗰套行緊噶嘛，好好喎，冇問題喎。老細做咩搞我啊？又要上新嘢，有冇好處喺個員工裏邊個腦裏邊咧？係佢拋住落學，佢唔記得，佢就係記住一樣嘢，我6點鐘放唔到工。Hello， 大家好，大家知唔知香港其實有30幾萬中小企呢？你又係咪其中一員？今日我哋好開心啦，邀請到 Odoo 香港區嘅 Silver Partner Chris 過嚟，同我哋傾下偈，分享下中小企喺做數碼轉型嘅心路歷程。Chris 識咗你咁耐咧，都冇乜聽過你講創立嘅故事啦，因為我識你開始其實都已經係相對成熟啦，亦都已經轉咗型啦。反而想聽多少少你分享以前啊，可能由 accounting 開始啊，會唔會當初你哋成立其實公司都係由一個人開始 grow 到而家多啲人咁樣？Day back to 去好多年前啦，2012年，咁我同我 partner Ryan 就離開 institution， 咁啊 start 咗 Cyber Capital， 係專係做private equity 啊 VC investment 啊，係做 startup 嘅，咁樣做咗好多年。咁跟住就投資咗好多 cases 之後，有一定經驗之後咧，咁我哋發現其實我哋係好多 internal 嘅 portfolio companies， 我哋要 serve 嘅喎。投資咗都要 serve 佢㗎，咁我哋就成立咗自己嘅 CPA firm， 自己 financial services team 同埋自己對 IT 嘅團隊去 serve 佢哋。咁做落咗之後，啲 internal clients 好開心喎。咁我覺得，拎出去做一個 business 啦 ，serve 出邊其他人啦。咁其實出邊都有好多 clients 有個需求㗎 ，sharing is caring 啊嘛。我哋又做得 OK。咁啱得咁巧又見到，我喺歐洲旅行嘅時候咧，就見到好多 Odoo 嘅廣告，就學識咗認知到呢個品牌啦。咁跟住我翻到嚟亞洲發展，咁喺東南亞做我嘅 Star Investment 啊，做到 M&A 嘅時候，同一時間又繼續見到好多 Odoo 廣告，咁我發現佢嘅 popularity 真係好高喎，應該都好多人用喎。當我哋嘅投資業務翻到嚟香港嘅時候咧，咁我哋就開始認真去鑽研呢個 Odoo 啦，由16個年代跟住一路嚟到18，而家19年代，咁我哋發現佢嘅功能係每年都喺度增強緊，尤其是喺財務啊、數據分析嗰邊咧，一啲自動化嘅嘢咧，佢係有好大嘅進步嘅。咁所以我哋決定咧，就將我哋旗下公司統一用晒 Odoo。咁當然好嘢，我哋都想同其他人分享啦，所以就我哋就 start 咗一個嘅 business Subly， 咁咧就係專係幫香港嘅中小企去 implement 呢個 Odoo 嘅系統。由 finance 開始踩過界嚟 IT 啦，當中會唔會都遇過一啲難題，或者都有撞過板嘅？係有難度嘅，因為本身我哋唔係做緊一個 IT service firm， 只不過我 extend 做埋一樣嘢。咁開頭係我哋係已經好 navigate 到依個工具啊 internally， 但係當你要係出去 deploy 俾人嘅時候，係兩個世界嚟㗎嘛。係另外一回事㗎嘛，咁變咗我哋其實就花咗好多時間啊，就去學習。其實真正一個 SME 想要啲乜？我哋好清楚我哋 internal 所有 portfolio companies 要啲咩啫，但係出到去你 serve 好多即係千門百門唔同嘅行業嘅時候，佢有佢嘅要求㗎嘛。咁我哋就要喺短時間裏邊再學習更多行業，理解佢要啲乜，咁至俾到佢要嘅嘢咯。會唔會都有一啲可能遇過嘅個案啦？當然，譬如10個客，我相信唔會10個都成功啦，總有一啲係遇過難題啊，或者 failure 嘅。從過去嘅 case 會唔會都學識咗啲咩啊？或者都可以有一啲可以 share 下咁樣。implement 呢個系統咧 ，implement 呢啲咁嘅嘢咧，最難係人個 conflict， 其實來來去去都係講緊一個工作量嘅啫，老闆就出咗糧就唔會理你搞幾多嘢㗎啦嘛。但係其實係老闆唔明一樣嘢就係上新 system 嗰段日子，其實員工係 double work 嘅。我舊嗰套行緊㗎嘛，好好喎，冇問題喎，老細做咩搞我啊？又要上新嘢，咁我同一時間 parallel run 咪 double run、double work， 咁點算先？咁梗係抗拒㗎。即係會個 resistance 啊，佢有冇好處喺個員工裏邊個腦裏邊咧？係佢
拋諸落河，佢唔記得，佢就係記住一樣嘢，我6點鐘放唔到工，而家我要7點半。咁就算老闆肯俾 OT 錢咧，佢都唔制嘅。而家好多時員工，因為要 work-life balance 嘛。咁我哋嘅工作或者任何一個partner 應該要做工作就係、第一就話俾佢聽，其實個好處喺邊啦。其實係你而家辛苦咗，但係之後你咪可以唔好話6點啊，你之後4點鐘要放工，仲有可能。如果你老細放你嘅話，咁又唔關我事啦。你同你老細講啦。咁但係你諗下喎，你辛苦呢2個月之後，你就 easier life 喎。同埋就係我另外有時都會同佢講，你不如調翻轉，你話俾我聽，你而家 double work 係咪真係 double work？ 係咪你邊度難先？你 list 收俾我睇，咁我睇完啦，我咪走去同你個老細講，喂，其實你啲人做唔到喎，我啲人可以幫你呢一 part 再做多少少嘢，譬如好簡單 data migration 或者做啲 data cleansing， 我幫你做埋咧，我收你少少錢啦，做得仲快仲準。咁你啲員工就唔使，本來要 OT 個半鐘，而家 OT 半個鐘得，咁咪即係一人下一步咯。係啦 ，win-win 啦，即係 win-win-win 啦。我相信結合 Odoo 本身產品同埋你哋嘅 service 咧，的確係幫到中小企好多嘅。因為特別是講緊中小企，其實佢本身嘅人數唔多啦，未必真係可能喺每一個範疇都係好專業嘅同事。好多時候可能一個同事身兼幾職嘅，咁反而你哋幫到佢哋一部分啦。咁喺老闆同埋同事嘅角度，其實都係 win-win 雙贏嘅。咁之前我知 Chris 你其實都試過好多唔同產品啦，咁最後揀到我哋 Odoo 作為同我哋成為 partner 啦，會唔會都可以講多少少？點解會揀我哋呢？不論我哋定係好多中小企或者任何企業嘅 owner 都會諗就係轉嗰下易唔易啊嘛。咁我哋 experience from 好多 cases 就發現 transition 嗰下咧 migration 咧係好易嘅，係唔難嘅。咁所以呢個就成就到我哋轉用呢個工具，同埋 fluidly 去推廣呢個工具。咁第一就係先講價錢，價錢都好緊要啊！今時今日對好多業務嚟講，咁 Odoo 就一個價錢，咁你就用晒咁多個 app， 咁多功能，咁所以喺個性價比個方面咧係一定贏㗎啦。即係好多其他嘅品牌嘅ERP。你可能用下你就想，我想用多幾個 module 喎。咁好多時就你發現加錢再加錢，或者佢本身冇呢樣嘢嘅，咁你就要喺出邊咧揾啲嘢再接駁，咁即係好似砌呢一個咁，其實係好影響個 scalability 同個 efficiency， 風險都大。另外一方面咧就真係講少少 tech 個方面，咁 Odoo 一個好大優勢就係嗰個 open source 啊。咁呢個緊要嘅，因為變咗你個 scalability 啊，或者你 flexibility 咧係可以做到啦。因為其他啲好多係 close source 你冇嘢做到噶啦。Odoo 更新替代得好快，因為有啲系統佢你一用可能10年佢都係唔會改變噶啦。但 Odoo 唔會，佢一路有更新替代嘅。同埋最緊一樣嘢就係數據啦。咁 Odoo 用 PostgreSQL 即係講少少 technical 嘢，咁你想點 export 啲資料咧？點樣攞出嚟個 dimension 咧？你自定，即係你永遠 own your data and 你可以好容易攞翻，咁呢個係絕對優勝嘅。所以係啦。Chris 提到啦，我哋其中一個特點係容易 scalability 啊。我諗呢個都係我哋之前一齊接觸過唔少客戶啦。講緊其實佢哋都諗緊未來3至5年嘅需要嘅，係啦。咁可能即使佢而家譬如淨係睇 finance 嘅 modules， 後續佢有 operation 需要，咁呢啲我哋都可以容易有個彈性去幫佢哋處理到啦。呢個亦都係大部分客人可能考慮我哋嘅原因，係啦。咁相信你哋亦都係特別是啦，譬如好似 finance 咁，始終都係你哋強項啦。頭先我哋都掂到少少 technical 啊，或者都想用你嘅專業背景啦，都可能講少少，可能喺 accounting 上面啦，都會有啲咩優勢咧？嗱，首先就係個 integration with 其他嘅 modules。咁市面上有好多種嘅會計系統，幾十年嚟都好多個啦。但係其實當佢哋個會計嘅功能要接駁去其他 modules， 好簡單 ，sales、purchase、inventory， 甚至 HR， 咁可能佢哋就算有啊，佢都係可能比較簡單嘅一種嘅功能，並唔係好全面咯。咁 Odoo 就係話佢喺佢嘅 ecosystem 裏邊，如果你個 sales 同 purchase、inventory 或者 HR 有一啲嘅 workflow 嘅改變嘅時候，你個 accounting 嘅 module 係可以做到一啲 changes、一啲改變或者 customization 去
配合翻成件事嘅，即係唔會突然間斷咗纜嘅。係嚇，呢個好緊要啦。跟住就係話好多時有啲公司有個痛點就係佢要分析數據。喺會計嗰邊其實嗰啲數據好多位置咧可以做好詳細分析嘅。咁但係咧好多其他工具咧，出邊坊間好多工具咧，佢冇辦法做到嗰種 analytics 啊，即係嗰種 allocation 嘅 analytics 咧，其實真係做唔到。咁 Odoo 一方面係無限嘅 dimension 你自定，咁變咗就係對一個營運者嚟講啦，呢個好緊要嘅。第三最後一樣啦，就係佢可以 support 到multi company no extra cost， 咁即係話你可以好多間公司嘅數都係擺喺裏邊，做埋 console 仲得，咁呢個係絕對性嘅優勢。我相信呢3個 tips 啦，對我哋觀眾都好有用啊！因為好多時觀眾對比唔同嘅產品啦，都唔知到底個優勢喺邊。而另一點就係 Chris 你哋除咗係 partner 啦，亦都係用家，咁所以講出嚟當然亦都多啲你哋親身嘅經驗喺度啦。對於客戶嚟講啦，譬如就話喺 Zuby 幫手之前啊，同埋之後係啦，佢哋見到個分別係咩呢？或者都可能針對有一啲 case 啊，譬如我哋之前各行各業嘅都有啦，有啲可能係 service 嘅。係啦，有啲可能係 retail 啊等等都可以分享多少少。用前用後分別，第一最緊要慳到錢先啦。咁呢個係必須嘅。咁跟住其實你慳到錢之後並唔係唯一嘅，而係整體成個營運上邊有冇嘢進步咗。咁我分享一啲 cases 就係話，譬如用咗我哋嘅 services 之後，因為我哋曾經接觸過好多行業啊嘛。咁我哋分享我哋喺其他 cases 嘅 experience 就話其實你喺依個 business line 嘅依個 model， 其實有啲嘢你可以唔需要咁做喎。譬如你唔需要自己再養住個 warehouse， 我哋介紹一啲 logistics 嘅management company 俾你，咁你直頭將成個 warehouse 同 logistics 嘅 function outsource 俾佢，而當然啦，就利用 Odoo 去 facilitate 成個 data exchange 啊、數據啊嗰樣嘢。咁呢樣嘢係以前佢套系統係做唔到嘅，因為係local installation 喎。但係而家就得啦，因為可能個 logistics 嘅 service provider 就用remote 用 Odoo 就可以處理晒所有 warehouse 嘅嘢。咁佢所以喺成件事裏邊，佢冇諗過佢會慳到呢個錢嘅。但係就係 implement 咗 Odoo， 再用埋我哋嘅 business outsource 同埋我哋嘅 financial services 之後，佢就 visualize 到，原來我咁樣可以再 streamline 啲，再慳多錢更快喎。咁其實佢咁樣做唔係因為真係想lay off 人，而係佢可以將啲人去調去做其他嘢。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非常好嘅 successful use case of Odoo 嘅。係啦，可能話對比下，可能其他同我哋成為 partner 嘅好處啊，譬如我哋之間嘅合作啊，呢啲會唔會都可以分享少少俾觀眾呢？咁 Odoo 嘅partnership program， 我非常認同嘅，係直接簡單，同埋會真係有個 account manager 去幫你一齊去行呢段路咯。好多嘅 interactions， 好多嘅 dialogues。咁大家溝通完之後就可以有一個比較 consistent 嘅 message 可以俾到個 market 咯。咁做咗 partner 之後，咁 Odoo 其實喺唔同嘅 sales channel， 佢會因應我哋嘅特色，佢可能會 identify 到一啲 lead 就俾我哋去 follow。咁所以好自然地，我哋係多咗好多lead 喺我哋 pipeline 度會見到嘅。即係 Odoo 呢個 partnership program， 我覺得係一個最成功，亦都做得最好嘅地方。我相信喺我哋之間啦，係啦，之前亦都可能做好多譬如 strategy 嘅討論啦，係啦，可能話除咗 as account manager 啦，當然亦都有同我哋 internal 可能唔同嘅 teams 啦，無論係可能推廣方面有我哋 marketing teams 啦，又或者話functional 上面亦都有我哋 back end consultants 嘅 support 啦。咁 Chris 咁多寶貴嘅經驗啦，都想你最後俾啲 tips 我哋嘅中小企老闆啦，因為始終今年講緊2025啦，或者話我哋 foresee 2026個經濟環境都好多 challenge。而家每個行業都轉變得好快，係因為真係有科技嘅加持，尤其是 AI 啦，即係 AI 大家都每日都睇手好 hit 啦，都講緊。但係真正落地喺自己嘅行業同自己嘅公司點樣 AI 落到地呢？其實係
只有個老闆自己知嘅啫，或者個 leader 知嘅啫。咁所以最緊要就係佢自己又係要身先士卒去學理解同自己實際操作下，咁就會可以更順利利用到科技，尤其是而家 AI。嚟緊1月29號有我哋 Odoo 嘅 business show，咁到時咧亦都會講 Odoo V19 AI Agent 嘅新 feature 啦，亦都會有特別嘉賓去做分享嘅。咁當然啦，唔少得 Chris 同我都會喺現場。咁到時想同我哋交流嘅話咧，記得 click 入下邊條 link 度報名啦。